咧，呢度咧原來俾啲山包圍住嘅得，哇，好靚啊個景。呢邊一紮山。係啊。咁轉翻過嚟呢邊咧，就仲勁啲雪山。哇！俾啲山啊咁樣包圍住晒嘅。佢哋講到話呢邊呢個山係全加拿大海拔最高嘅山，但係望上去又唔係真係好高咯。不過都好靚喎！呢度我哋就喺呢度啦，好靚。